Hello，大家好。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嘅午市遊戲派環節。係啦，係啊，咁都要繼續爆氣啦。咩肥係啦哥哥爆一段，前面講緊啲乜嘢？前面我都唔喺度，冇啊。我睇啲 comment 都唔知講緊乜喎。唔使啊，我哋唔再重我複㗎。哋都唉，我哋都要講下戲啦，因照講啦。為咁即係其實我哋日子都係要過，係咪？係即係無論點開心唔開心，我哋都係要過睇嘅。啲舒緩啲嘅嘢係啦，咁啊睇翻啲舒緩啲，係大家個心理素質咧都可能會比較平復翻少少。OK，呢幾日其實都真係幾係好壓抑下㗎啦，我都相信大家全香港嘅市民係咁啊，即係話晒即係香港市民就係最即係我覺得係好睇到大家好同心協力啊！大家好似而家係好似你可以話喂有啲遠啊，都未必係自己去到啊。但係就算自己真係真人去唔到，但係我見到都好多捐款啊，或者係睇下點樣可以幫到手咁啊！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香港人精神嚟嘅。其中我見到人際幾好啊，佢話唔會扣除行政費用啊，直接捐。係嘛？咁幾好啊！呢個非常之好，即係所以我都明白有啲觀眾話暫時冇心情，啱嘅但係都照介紹下啦。我諗都少咗。即係正如好多我諗好多醫生都冇心情同你睇病一樣啦，佢都唔舒服㗎。好多嘢係啊。係嘛？咁啊姑娘都唔想同你打針嘅，咁啊但係佢都一定要繼續翻工啦，係嘛？即係咁我哋都要翻呢份工嘅。我哋都要講翻我哋都要講翻我哋睇咗啲乜嘢，不過就大家可以去參詳一下，想唔想睇係唔緊要，但係我哋做咗我哋嘅本分先啦。我覺得我哋一陣講其中一套應該都可以啱舒緩啲，因為喜劇嚟嘅《換乘真愛》，一陣講下啦。好，我哋講下有咩係今個禮拜新上畫先啦。像我這樣的愛情，英皇發行嘅，咁就陳家樂同埋廖子妤嗰套。係啦。嗱呢個都好好啦，本來佢係有一個首映嘅，咁亦都係有請你啊！唔係咁個問題就係佢都話佢都取消咗個首映啦。咁啊，本來係有即係會出嚟嘅，咁啊，但係都啲娛樂活動暫時都啲娛樂活動暫時都少咗啦，就唔出啦咁樣樣嚇。咁我又唔係，不過 by the way，我又唔係想即係幫英皇倒米定係點，但係我覺得都要提醒翻大家，因為如果近日大家睇得覺得太翳比較心噏嘅話咧，呢一套好似都應該要避一避嘅，因為都係啲比較傷心嘅。係咪啊？都似係啦。你一嚟見到廖子妤就係話天生患有腦性咩麻痹啊？係嘛？即係如果你係睇有腦性麻痹係咯。係啊，呢排如果係覺得太過唔開心，我諗都係啊，即係除咗話減少啲睇 social media 之外，可能睇戲揀戲嚟講咧，咁可能呢啲戲你咪睇下隔翻一兩個禮拜先去咯。係，因為呢啲係講真，以我所知啊，唔係太開心嘅電影嚟㗎啦。咁就聽講阿 Lago 今次做得幾好嘅。佢即係過往啲戲，有時啲人都覺得做得麻麻地啊。佢話佢呢套係有減磅去拍啊嘛。咁我就唔知啦。我就見到啲人都讚嘅，同埋就覺得廖子妤有機會係都幾黑馬，即係嚟緊係影后嘅提名咯。哦，係啊。咁當然亦都因為今年港產片都真係比較弱，你要真係噏到啲咩提名嘅電影，我諗都你問我哋都難。有時睇完都唔記得，即係印象唔係好深刻今年嗰啲戲。咁所以聽講就幾好幾唔錯，咁啊睇下有冇機會之後睇翻啦。咁但係我自己都會可能遲些少啲，費事呢啲時間睇啲太過心噏嗰啲電影。因為呢排真係心噏啲。係，所以有啲位避一避咁樣。跟住《狂野時代》同《換乘真愛》都有 PR 請我哋睇，所以就稍後會再講下啦。咁呢套應該係會睇得舒服啲啦，《Zootopia 2》。咁係阿子華同阿祖祖做配音啦，容祖兒同埋黃子華做配音。我諗呢啲係就係可能而家叫做舒服啲，即係而家比較需要啲嘅。我都覺得係。係大家動畫啲咁樣樣啦。係。好啦，咁就我哋再睇下有啲咩啦。跟住都係啲 concert 嗰啲啊，咁
都 OK 嘅，睇下 concert 咁樣樣。咁啊韓團嚟嘅，咁跟住仲有就係 Meet Greet and Buy。呢一個啲人似泰國嗰啲係咪咧？菲律賓電影上畫嘅戲院唔多嘅，咁就個故事簡介咧就係講一個堅強嘅母親同4個孩子嘅故事啦。咁似乎都係啲溫情，係啊，正面嘅。佢係歸功佢中意睇韓劇同韓星喎，幾過癮喎。係咩？係啊，係喎。生 cancer 嘅時候追星去舒緩下追星嘅旅程。更係一場關於愛、原諒同埋重新相聚嘅心靈療愈。咁啊，我諗相信而家呢一排大家都好需要一啲心靈療愈啊，聽下聲音煲啊，呢啲啊，咁啊都應該會好啲啦。係啦，咁好啦，咁我哋跟住講一講我哋睇過嘅嘢咧，因為我哋都睇得比較多啊，我哋都要逐樣，可能我哋今日都要講得比較偏快，講得比較多啲。咁啊，首先我哋講下美華去睇，我就冇睇，因為撞咗另一套嘅。係。就係講呢一個內幕。內幕。我哋講下內幕先。其實內幕卡士強勁㗎啦，就唔使即係點。披露下啲內幕先。係啦，個卡士一定係強勁啦，即係包括有郭富城、吳鎮宇、方中信同埋任達華。咦，好勁喎！任達華呢排。趴咗喺度，佢打個圈，簡直係型到咧！靈芝包子係咪嗰啲 friend 嚟嘅？即係大佬佢嗰個70歲喎，佢嗰個打佢嗰個落地方式係 Marvel 嚟嘅喎，Superhero 嗰啲落地方式嚟喎。仲要係70歲咯喎。係啊，70歲幾多人慣一慣就係咯，係咁先，佢就可以打個關鬥。果然個肝係勁，就年輕啲。我覺得反應好快。喂，我覺得係好勁啊！呢下。你記唔記得佢上次咧喺內地俾人捅咗刀，佢都係即刻捉住佢冇捅到啊嘛，所以佢冇受傷。咪捅咗啊！有捅到咩？捅到啊！但係佢好似擋一擋，唔知點，即係冇咁。但係捅到得嚟，你知道啊？國內做嘢㗎，即係啲醫護人員都係嗰啲嚇。即係將啲病人私隱周街派㗎嘛，係啊，跟住就攞咗份 report 擺咗上網啊嘛，入邊其中一句 comment 話佢個肝好靚，係夠啦！我覺得真係好勁，阿華哥真係最佳代言人嚟嘅，證明佢一定係有食。有食啊？係咩啫？嗰個我都唔記得。卡士蘭啊嘛，卡士蘭唔係靈芝包子 ，OK， 卡士蘭啊，大佬。今晚11點鐘，你會做啲咩？OK。I'm gonna bring a big bag。真係，我其實冇睇呢個廣告好耐，但我就係知佢有代言，有一個係嗰陣時喺度講。但係我覺得係堅有料啦，即係證明。唔係佢係健康嘅，係啊，佢一定係健康，因為其實即係生活應該健康。嗰個內臟肝真係，organ嚟㗎嘛，大佬70歲嘅肝你想要咩啊？係嘛？即係能夠70歲嘅肝係靚嘅話咧，就所以證明成個人嘅機能好咯。唔怪得佢打幾個關鬥咁樣落地，跣親都唔驚。係，佢係kick 一 kick 啊嘛。係啊，即係所以係 OK 嘅。咁啊 OK，咁啊講翻套內幕啦嚇，咁啊內幕咧其實係一套好簡單個戲路嘅排版，就係佢就郭富城就係扮演，我已經唔用佢哋嗰套戲裏邊嘅名，因為易啲啊嚇。啲探員之類嗰啲。郭富城唔係，郭富城係一個律師。咁啊，任達華就係一間慈善機構即係NGO 嚟當係一間慈善機構嘅CFO。咁啊，方中信咧就係嗰間慈善機構嘅揸莊。咁但係揸莊係一定有金主嘅，大家都明白嚇。咁呢啲咁嘅戲又係黃敏德啊？唔係，套戲都係。嗰個有驚喜，唔係黃敏德。OK， 嗱我賣咗關子。OK。跟住就係仲有一個爭一個方中信頭先講咗啦，就係揸莊嗰個，咁但係佢就係後邊有金主，金主大家入去有驚喜。咁另外就係吳鎮宇就係飾演一個督察嚇。咁啊4個巨頭我講晒佢哋嘅結構，咁啊大家又唔好諗住係一套無間道啊，從來冇無間道到嘅呢一套，雖然咧編導都係麥兆輝。咁啊！大家對麥兆輝有咩認識，或者係對佢嗰個同埋個名都好陰謀咁啊，有內幕又係啦，有咩偏好咧？就係大家自己諗諗啦。咁咧其實件事咧就係講緊一開始咧就係阿任達華就即刻身亡嘅，咁啊吊頸咁就還我公道都唔算劇透，因為 trailer 睇晒。咁就係講話有一筆捐款成2億，咁嗰2億係究竟係去咗邊咧？但係佢有扮扭橋嘅。
但係扭得成唔成功，大家入去慢慢睇。哇！你咁講，你咁嘅語，你好似已經爆咗套戲嘅內幕出嚟。緊要啦，都係大家想去睇巨頭嘅啫，我相信係咪？咁啊，咁四大巨頭，因為佢哋成20年冇合作啦。如果講郭富城同吳鎮宇，咁啊公元2000佢哋有合作過，咁啊都成20年，咁啊大家可以再睇翻佢哋兩個嘅一個哇！講起內幕合作咧，啊郭富城都好耐冇同張衛健合作。張衛健，係啊，即係真真假假嗰個叫張衛健喎，係咪啊？佢有合作過嘅咩？梗有啦。咩戲啊？你冇睇過《聯文罪》老點扭先開咩？咁熟？聯文罪，可能我有睇過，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啦。柳家老母不是人嗰個。係咩？OK。天上神仙下凡塵。真係啊！生個兒子去做賊，偷取蟠桃獻母親。你冇睇過？唔係我覺得呢個名我有睇過嘅，但係我真係完全唔記得咗係佢兩個。今朝吉你囉柚，晏晝丟嚟屎忽。我係唔會記得㗎啦呢啲嘢。咁有咩年代嚇？你哋冇睇過咩？我真係唔記得咗咯。唔係啊，倫文罪老點扭先係啊，有達哥同埋周慧敏柳公權同高佬權係啊，柳公權同高佬權。阮瓊丹做阿張衛健嘅老母啊，但係其實你睇個劇，即係一套電影嚟 movie 嚟㗎係咪？但係其實你諗翻佢哋啲年齡，做唔到老母，但係成日揾阮瓊丹做啲丑角咁。係咯。OK，等諗啊真係。咁啊呢套即係都係一貫郭富城嘅即係一派嘅，大家都諗到佢嘅演技啦。咁啊未做過律師嘅，咁今次就係佢就係扮演一個好正義嘅律師啦。即係個律師重點係咁好笑，個重點係好打得嘅律師。又係好打得嘅律師啊！咁咪即係甄子丹嗰套戲，因為佢係唔知點解佢有教跆拳道，兼且好打得嘅，係啦，即係佢公餘就去教跆拳道，其實你都唔會明㗎啦，係啦。佢跆拳道用腳㗎嘛，佢有冇擺過隻腳啊？有。Generation X 唔係，佢仲勁過 Generation X 啊，係啦，唔使咁啊，佢個踢板啊踢得幾好，咁總之一開最深入民心係嗰隻腳 Generation X 嗰隻腳，係啊，但係佢都有失控嘅一次嘅，我都睇過，係啦，咁跟住咧失手唔係失控，跟住咧佢總之呢套戲就係講嗰2億究竟去咗邊，咁就懷疑有人落格，咁啊中間咧就大家可能初睇咧就會覺得係咪依樣攞得格，定係究竟係鬼打鬼？究竟係點樣樣咧？所以成條線咧係基本上你都可以話係平鋪㗎啦，話俾你知。咁後尾佢想扭翻條橋係點樣樣咧？咁啊大家入去睇下點扭橋，因為我唔可以講㗎，我一講就係講咗啊嚇，即係我唔可以話佢係 CFO，咁佢係咪攞住究竟即係我唔可以嘅。咁總唔知呢條橋就係一開始有啲戲真係咁。係啦，呢啲戲我叫做咁你唔睇㗎啦，你使乜睇啫？如果係咁，呢啲戲我叫做 one off 啊，一次性，係即係一定係 one off，好似年少日95分鐘你搞到6分鐘，一定係 one off 㗎嘛。好似年少日記咁咧，你嗰個扭橋係個重點咧，你一爆咗，其實就睇落去就冇咁好睇。係啦，咁啊，我哋又唔好諗到呢套係。但係有啲戲係可以爆嘅。即係譬如頭先有觀眾話想睇《Die My Love》咧，《Die My Love》我覺得爆咗個橋同冇爆個橋係冇乜分別，因為佢都係 everyday life，講真就係。係咯。係唔存在爆唔爆橋嘅。我成套戲講一次都得㗎。咁呢套戲就係佢有想扭少少嘅，咁啊一貫嘅即係警即係你少似唔係警匪片，應該係話係即係好習慣睇嗰啲無間道式嗰啲偵查方法啦，即係佢係一個有良知嘅警察啦，同埋有一個有良知好打兼有道理嘅律師啦，嗰扎嘅嘢啦。我爭啲想講，咦咁好難得㗎喎唔難，OK。唔難嘅，好多好有良知嘅警察嘅，係咯，係。哦，就係喺頭先嗰度可能真係係咪？最有良知嗰啲可以做到特首添㗎嘛，係嘛？嗰個咪就係上去係嘛？吳鎮宇咯，係
吳鎮宇啊嘛，都咁講咗好多好有良知嘅。係啦，咁啊好，即係全部都係即係呢套戲係一個完全係一個好官腔式嘅，可以話俾大家知係即係總之一定係正確嘅。CFO 就你大家睇睇究竟佢係好人定係唔好人啦。咁啊，但我唔可以咁講，我唔可以繼續講落去㗎啦。咁啊，因為佢橋嚟嘅。咁呢一套戲我淨係知包含咗商業元素，係啦，包含咗商業元素，打交片，你話要唔要點樣偵測唔使？咁可唔可以喺短短嘅2個鐘頭之內，大家睇完之後可以當 detox 一下？可以。咁4大條件嘅因素底下，如果今時今日去睇呢，其實都冇咩太大問題，因為呢套戲唔會心噏。第一，第二，都爽嘅。咁睇下你企喺個立場，你會唔會中意好想睇一個咁正義嘅差人同埋咁正義嘅律師？嗱，呢個好難講噶嘛，可能你想，咁可能你唔想，我好難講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同埋睇星，最重要係睇星，咁啊睇到星咧就係非常之開心㗎啦，可以睇嘅呢套戲，就係咁派俾大家啱口味觀眾。好，咁跟住我哋都仲有好多講下你我放棄咗你套《狂野時代》係啊，星期六安樂邀請嘅個導演叫畢贛，應該叫做定係禁啊？我唔係好識講。係咪禁風禮業啊？因為係個禁字係啊。你咪你禁風黐埋一齊又識講喎，但係佢單獨勾開個字咧係啊，通常就係一餅嘢睇都唔知點樣不順。係咁係應該咁應該係讀禁㗎啦，係啊，應該係禁㗎啦。咁狂野時代首先要講下佢個性質係啲咩先？我預咗唔會好多人去睇㗎啦。唔係幫安樂倒迷，而係我覺得即係老點你去睇亦都冇意思。佢已經應該有唔少 fans 會唔係老唔老點而去睇嘅，即係易烊千璽，佢都好多妹豬 fans。我嗰日去到咧就見到出邊有個牌㗎啦嘛，有易烊千璽喺度㗎嘛，我哋嗰日係啊，唔係即係套戲有，佢唔喺場，佢唔在場，但係啲妹豬 fans 同嗰塊牌打卡啊嘛。但係我就睇完之後，我就心諗啲妹豬 fans 睇完到底 get 到啲咩咧？係幾好笑嘅咁成件事。首先我可以講下到底乜嘢嚟咧呢套戲。佢其實就係講埋個得獎嗰啲嘢。佢係攞咗一個康城嘅特別獎啊！呢個要特別去同大家講一講。即係每年都會有金鐘女獎嘅，但係特別獎咧真係特別，佢唔係會常設。佢唔係一定會頒，佢今次係個評審委員會嗰個主席，佢 nominate 呢一套戲話，我覺得呢一套掂啊，要俾個特別獎佢。咁啲委員又認同咁先頒俾佢。你可以某程度上話呢一個獎個含金量仲高，係因為可能係3-4年先有一套咁嘅特別 mention 嘅一個特別獎。咁到底有咩咁把炮呢？點解會值得攞呢個特別獎呢？因為佢成個嗰個模式係。佢包含咗幾樣佢哋評審一定會中意嘅嘢。佢係講咗成部嘅電影歷史，130年前最早嗰部電影嘅一啲橋段啊，或者啲片段佢擺咗入去。中間嗰個電影歷史嗰個演化佢都擺咗入去。另外，我覺得會適合啲咩人睇呢？就係適合啲哲學同佛學有興趣嘅人入去。我嗰次咪話帶個和尚入去就啱啦。你對佛學有興趣或者哲學有興趣入去睇都 OK 嘅，因為佢係講嘅嘢咧。我以為係啲musical 添。佢唔係 musical，佢係嗱，正如我頭先講話係成部電影歷史塞咗入去。佢一開始佢係分咗6個篇章。佢第一章咧就係做翻最早嘅電影，即係咩咧？佢用默劇嘅形式。一開始你聽唔到舒淇講嘢，你聽唔到易烊千璽講嘢，佢哋係用佢嘅身體、用表情、用佢嘅肢體去做戲。一開始係最多有啲好似 slide show 咁樣，有啲字咁樣彈出嚟，就好似查理卓別靈嗰個年代咁嘅嘢嚟嘅，係完全冇對白嘅。然之後佢分咗6個篇章，慢慢去講啲乜嘢呢？佢第一章佢就話喺未來嘅時空呢，人類已經掌握咗長生不老嘅方法，就係原來只要我哋停止發夢，我哋就可以永生啦，我哋就會長生不老啦。
但係你一旦發夢嘅話咧，人就會好似蠟燭咁樣咧，點着佢，你啲蠟會溶嘅。你一發夢就會咁樣樣，所以嗰個年代有類人叫做迷魂者，即係佢已經分唔清楚現實同發夢啦，佢係沉迷咗落去發夢呢一樣嘢。咁另外一類人叫大他者 The Big Other， 就係舒淇嚟嘅。舒淇就係大他者，佢係可以察覺到呢一啲迷魂者到底喺邊個位置，佢想拯救翻佢哋，等佢哋唔好分唔到咩叫現實，咩叫發夢。你聽到呢個咁嘅 setting， 其實已經係好哲學嘅一個概念㗎啦。如果對電影有啲認識嘅話咧，意大利以前有一個導演叫做費里尼，佢有句説話叫做夢是唯一的真實，即係你諗下呢一樣嘢其實係好哲學嘅。好似莊子講嗰樣，莊周夢蝶嗰樣，乜嘢係真實呢？費里尼嗰個講法就發夢先係現實，係唯一嘅現實。所以佢哋拍嗰啲電影呢，亦都係符合我哋之前成日講嗰啲嘢。唔好成日喺度追求話咩合唔合理，最高境界其實就係拍啲唔合理嘅嘢。佢最重要係要合情同合個邏輯，即係大家要分翻開合情、合邏輯、合理呢幾樣嘢。合唔合理又唔需要，即係都係嗰句。你睇獅子王，即係獅子講廣東話，跟住同隻豬啊，即係狐獴啊做 friend 啊，咁呢啲嘢係唔合理嘅，大佬。但係你最重要係睇佢哋角色之間嗰個情，佢哋嗰個交流到底係點樣樣，個情夠真你就可以投入，呢個先係個重點。所以喺電影戲劇入邊有好多嘢，你好似睇緊發夢咁嘅。你如果用夢呢一樣嘢去睇嘅話咧，其實頭先我講嗰啲動畫啊嗰啲，其實真係同你發夢咧。你可以話冇乜分別，你可能係發夢先會見到隻狒狒同你講嘢，發夢你同隻貓傾偈咁嗰啲。但係你電影可以所有夢嘅嘢，你都可以走出嚟，所以先有夢工場。我哋都提到有 DreamWorks 即係夢工場去拍咁多唔同嘅電影又好，動畫又好。咁所以其實佢已經一嚟就已經探討咗好多電影同埋哲學嘅一啲話題。然之後咧，喺呢個迷魂者佢差唔多就死嘅時候咧，呢個大他者就令到就幫呢個迷魂者發一個夢咧，係更加長嘅一個夢。即係喺臨尾嘅時候，令到佢佢其實係話喺個背脊嗰度佢擺咗卷菲林落去。即係其實就令到個人咧，其實好似科學怪人咁 Frankenstein 咁嗰啲咁樣嘅，佢背脊可以擺個電影嗰啲菲林落去，然之後就話佢係因為咁樣做咧，佢可以活多喺個夢入邊活多100年。而呢啲夢咧就係佢之後咧，你亦都可以結合到佛家嗰種概念咁樣。佢喺個夢入邊好似進行輪迴咁。佢一開始又係即係完咗頭先佢係科學怪人，即係易烊千璽嗰個科學怪人嗰個樣。完咗佢科學怪人呢一世，佢入咗個夢咧。你又見到佢好似做咗民國嘅間諜啦，然之後再有一世咧，佢又做咗一個60年代喺一啲山區度做和尚，即係偷個廟嗰啲佛像攞去賣嗰啲人啦。跟住又再瞓一覺咧，又變咗係去到80年代，大陸咪有氣功熱嘅，張寶勝發功啊嗰啲，即係電影都有啦。張寶勝去發功變牌啊嗰啲嘢，佢又會有一世係輪迴到咁樣樣，然之後最尾就喺千禧年之前嘅一世咧，佢就變咗一個飛仔咁嘅一個形象咁啊。所以其實佢呢一度係好過癮嘅一樣嘢嚟嘅。即係如果對於頭先講話哲學啊啲咩有興趣嘅話，其實會幾享受呢樣。Even 你未必明得晒講啲乜嘢。坦白嗰句，我唔係好明到底做咩嘅，因為我唔熟啲咩電影歷史。頭先我同大家吹嗰啲嘢都係做咗功課嘅啫。邊個廢你嚟啊？嗰啲同大家做咗功課，咪同大家講啊。咁所以同埋嗰啲咩130年前咁嘅電影嗰啲，我睇完我都唔會好清楚係咪嗰樣嘢嚟噶嘛。咁後尾都係要靠做功課。Even 咧最有趣嗰樣嘢就係嗰個評審，即係康城嗰個評審嗰個主席咧係一個女人，唔知影評家定係導演嗰啲嚟嗰個女人，佢頒獎之前佢講一大輪耶穌基督姨媽姑姐嗰啲咧，佢都話其實我都唔睇得明晒套戲嘅，但係佢 nominate 人哋套戲啦。最好笑就係
佢話佢都睇唔明晒，但係佢覺得好有料到啦，所以就要頒呢個獎俾佢啦。但係 anyway，即係作為觀眾，你唔需要話一定要明晒佢所有嘢，你可以有一個係感受落去都得嘅。只要你對於頭先我所講嗰啲題材你有興趣，你睇落去你都會覺得幾過癮。然之後完咗之後，你可以好似我咁喺豆瓣嗰度又睇下人哋點樣去拆解翻套戲啊，又或者你去 AI 嗰度問一問，我就係咁樣做咯。我有睇豆瓣啦，亦都有問 AI 到底唔同嘅scene到底佢嗰個意涵係啲乜嘢啦咁樣。另外一個令到我最震驚我嘅一樣嘢係咩呢？好有趣地，我睇完之後睇完套戲呢，出 end credits 啊！頭先我睇到頭先我提到話分咗6個章節㗎嘛。出 end credits 嘅時候呢，跟住佢就每一個章節都會講有啲咩演員去飾演，因為其實就算係易烊千璽，佢都有幾個角色啊。佢6個章節有6條命啊，好似6個人世咁樣輪迴啊嘛。咁佢嗰啲章節佢擺咗個名喎，原來就係眼耳鼻舌身意喎。哇！呢啲真係金剛經出嚟。即係五角綠色啊，綠塵綠色綠根嗰樣嗰個概念。係，所以其實對佛學啊、哲學啊有興趣嘅話咧，呢一套係揾到個趣味嘅。但係點解我亦都一開始話都戴定個頭盔，我預咗唔會話好多人會去睇咧？因為唔係咁容易入到口你同人講眼耳鼻舌身意，講金剛經咩？若見諸相非相，即見如來。咁你即係聽完你都未必知道到底噏緊啲咩。佢入邊視覺、聽覺、味覺、嗅覺、觸覺，同埋最後一個幻覺。唔係應該係識啊，意識嗰個應該係。呢度直情咁寫嘅人哋。係。但係佢嗰個應該就係眼耳鼻舌身意個意識嗰個意。即係意識就可能係幻覺咯。佢可能佢咁樣寫落去。係啊，咁大家如果有讀過呢一個心經，都有呢一樣嘢眼耳鼻舌身意都入邊有寫。金剛經亦都當然有啦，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啦。咁所以其實就係好嘢嚟嘅。至於有觀眾問話千璽多唔多戲份做成點？哇，好勁啊！我覺得。佢攞咗咩影帝嘛？係啊，佢金雞獎攞影帝最年輕啊嘛！我原先我唔係好識佢，我亦都唔知道原來佢00後。好後生。原來仲要係我嗰次就特登去睇埋佢嗰個，發現佢係00後係咩呢？原來今日生日11月28號，今日先係25歲，幾誇張！咁後生咁好戲嘅。佢之前內地呢啲嘅話，簡直係。即係佢哋要乜有乜㗎，內地嗰啲。的確你以為即係你有陣時咧，你話哇咁點解唱歌咁勁嘅？咁嗰啲有陣時嗰啲咩嗰啲星，即係我哋香港嗰啲 The Voice 啊，咁咪有陣時佢哋內地咪好多呢啲歌唱嘅即係素人，咁突然間去參加，但係嗰啲係咪真係素人咧？其實你永遠冇辦法猜透㗎嘛。嗰啲人其實係唔係真係佢話佢自己係 waitress， 但係其實佢唔係喎。即係純粹係佢已經學咗好多聲樂，你覺得點解我唱歌勁過咁多？跟住揾個周杰倫去評，唔係嘛？即係你即係你嗰隻啦嚇，咁你會，但係真係三山五岳㗎內地，你完全好恐怖㗎。即係所以係勁嘅，但係本身真係唔識佢，後尾真係 search 翻好嘢喎。問佢多唔多戲份，基本上佢係 list 曬咁多世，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描述，因為最主要係佢輪迴啊。其實輪迴呢一樣嘢未必太準確，但係你當係咁樣樣咧，因為佢6個章節，佢就係咁樣隨住個時代咁樣樣。頭先話齋啦，佢由100年前嗰啲即係100年前有電影啱啱開始個，即係100幾年前，跟住就民國嘅時代，跟住就係做呢個小曾，就係嗰啲60年代，跟住又80年代嗰啲氣功熱，跟住又變咗係。即係千禧年嗰個世代，然之後最尾佢又翻去原先嗰個就係意識嗰個篇章。一開始就係眼，跟住係耳，跟住佢係跳咗嘅，唔係鼻嘅，因為眼耳舌鼻身意咁樣6個篇章咁去。所以其實如果你真係用藝術嘅水平去睇，佢其實係真係幾過癮。但係始終要比較戴翻個頭盔，就係佢係真係 art house 電影，
係好偏藝術嘅。但係如果你係舒淇 fans 或者易烊千璽 fans，我覺得真係完全唔失望。佢哋真係做得好，尤其是易烊千璽個戲份係多過舒淇好多。因為舒淇佢真係喺個本身嗰個故事嗰個時間線啊，即係佢只會喺頭2個篇章出現，中間4個篇章佢都唔見到人嘅。但係全部6個篇章都有易烊千璽，同埋易烊千璽最犀利係咩咧？佢成日都化妝化到你認唔到佢。上次我睇《狀元龍》即係個影帝係咪就係呢套啊？唔係，唔係呢套，另外一套嚟嘅。上次睇佢《狀元龍》咧，佢真係扮個盲公算命佬。一開始睇嗰時根本你唔會知道呢個係易烊千璽，完咗出演員表嘅時候，佢有做。你講下佢係好百變嚇。心經其中一個遠離顛倒夢想。6個嘢咧，佢真係法係代表一啲抽象嘅觀念，所以佢講幻覺。你都可以話嘅所有嘢，因為《金剛經》入邊都有。因為你頭先嗰個眼耳鼻舌身意啊嘛，咁眼係睇到噶嘛，即係佢就因為佢其實6根就相應翻6塵嗰樣嘢嘛。咁眼係睇到嘅，耳就係聽到啊嘛，跟住鼻係聞到啊嘛，脷係 taste 到啊嘛，跟住身係觸摸啊嘛，意咧就係等同於嗰個幻覺啦，即係佢嘅意思幻覺，即係唔係我哋覺得嘅 illusion 啊，唔可以用英文嘅 illusion 嘅，即係佢講緊嘅係一啲即係包括一啲即係佢就係法咯，即係如果係塵世間就係法家個法咯，原來佢係咁樣對應翻。係。哇！咁佢真係有佛嘢嘅喎。佢有佛嘢㗎，啲人又話不鑑佢之前都有啲嘢係講佛㗎啦。所以佢係撈咗佛啦呢度，同埋頭先講話。相應翻你頭先嗰個，即係如果你頭先係講話佢係用呢6樣嘢去對，佢就係用翻6塵去對翻佛家嘅心經嘅6根咯。係啊。同埋佢入邊直頭呢一樣嘢，除咗話一個篇章嗰度講入邊對白嚟講咧，佢直頭喺佢做小僧，即係偷佛像去賣嗰篇，佢有講啲佛經添嘅，因為佢做咗和尚啊嘛，佢係還咗俗之後同啲商人去偷嘢啫嘛，咁所以佢係識噶嘛嗰個小僧就係話。所以佢噏埋就係頭先《金剛經》嗰句咯，若見諸相非相，即見如來嗰句咯。其實所以係幾有深度嘅一套戲。所以其實我又覺得呢啲戲就喺而家嚟就真係我如果睇完都真係即係見如來啊！我而家。但係我覺得而家睇呢一啲又 OK 喎。療唔療愈咧？即係我唔知。我覺得唔係我感覺我估計應該得喎，因為佢係令到你超然咗係所有嘢。基本上你睇呢啲戲咧，因為佢開着晒你所有哲學嗰啲嘢咧，你投咗入去咧，反而即係同頭先嗰套戲嗰個感覺有啲唔同。頭先咧就可能係令到用180度相對嘅一個情感去帶走你嘅注意力。即係由極度悲傷跟住攞啲好娛樂嘅嘢扯走你。你講頭先內幕咁樣樣。係啊。但係呢一套咧，嗰隻叫 distract。但係呢一套嗰個方向就唔係 distract 定係點樣樣？嗰個方向嗰個維度咧，你可以話內幕啊，或者其他娛樂商業片咧，就係你如果創傷係喺呢度，跟住嗰啲嘢喺呢一度，係一個同一個平面嘅180度咁樣樣 distract 你。但係呢一套咧似係一個新嘅維度、新嘅 dimension 咧。係咁樣樣，係另外一個 access 嚟嘅。所以我覺得有機會係大家如果真係有啲咩 up 啊定咩咁嘅話咧，呢一啲佢有另外一個功效，因為佢完全唔關事嘅嗰個情感，佢係完全令到你抽起咗，咁令到你睇翻一啲可能佛嘅嘢又好，或者西洋哲學，好似頭先講費里尼嗰啲諗法啊嗰啲嘢，都好多可以換味嘅地方。我亦都見到有啲觀眾話會睇早場，咁非常好啊！但係要提醒大家咯，即係你唔好諗住係好商業、好多娛樂性定咩？但係如果你對於電影好有興趣，你係好想去感受嘅話咧，呢一個好好啊！因為佢又有啲佢自己個導演玩到嘅嘢啊！哇！佢做嗰個長鏡頭嚟喎，最尾嗰個唔係尾二嗰章節，即係新嗰個新頭先眼耳鼻舌身意嗰個新嗰個章節。佢係30幾分鐘嘅長鏡頭，即係完全冇 cut 過30幾分鐘。
係好勁啊！佢呢個玩法，所以大家如果係對呢啲有興趣咧，係可以欣賞嘅一個真品嚟嘅，我覺得係。咁啊，呢個可以咁樣去推薦啦，嚇。係嚇。咁但係，所以我覺得間唔中睇下 art house 電影咧，我覺得都 OK 嘅。係。但係我哋上次睇另外一套 art house 電影就真係，所以 art house 電影都有唔同嘅，只能夠講。邊套咧？大埋粒咯，真係有創傷我哋，真係睇到 PTSD。我話俾你知，呢套戲我極推啊！唔可以淨係得我睇到，我話俾你知。我如果淨係得我睇到咧，我個創傷咧有10年。我話俾你知，我都話晒睇咗咁多年戲，我唔可以淨係得我睇到喎。你聽。我哋講咗啲舒服嘢先，係換成真愛先，都係愛情題材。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多。咁呢套係直情好療愈嘅，我自己覺得。究竟你係即係無論你係想入去，即係你個人嗰刻嘅情景係乜嘢心情都好啦，你入去睇完呢套戲出嚟咧，你都會覺得即係超咗嘅。即係呢套戲咧，唔擠眼淚，大溫情，有浪漫，大部分歡笑。喂，咁嘅戲。我自己就覺得好好喺而家呢個時間去睇下，咁啊呢套戲佢探討嘅嘢咧，佢係扭嘅，我自己就覺得。我覺得今年都好似呢套真係唔錯，即係嗱，如果你要我講呢一套換成真愛，定係嗰套 materialistic 嗰度啊，唔知乜鬼啊，我中文唔知啊嘛，我睇咗嘅，我睇咗喺戲院睇嘅。咁如果咁講法，嗰套係 Celine Song， 佢嘅第一套係令我驚豔嘅有啲，因為嗰套係 Past Life 嚇，The Past Life， 我就中意嗰套嘅。咁但係佢呢一套咧，其實佢探討嘅嘢咧，我先頭咧以為係西人版嘅單身男女嚇，我以為西人版，咁仲要係以 Celine Song 嘅即係佢寫嘅或者所有鋪排嘅嘢，我以為會更加好過單身男女嘅，但係我唔覺得嘅。咁啊，我覺得佢比之前嗰套戲失色啲。但係如果你話大家都係睇套兩個男爭一個女啫嘛，係咪？都係呢啲咁嘅老土白痴劇情啦即係我自己入去睇呢套嘅時候，我係 carry 住一個好普通。嘉欣呢3個我都唔冧嘅，紅髮女巫我唔冧。幾好啊，幾正。男人嚟講係正㗎，絕對係啊！男人嚟講係絕對正嘅。咁左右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嘅，右邊嗰個應該就係即係呢個老公，係啦，做過 Maverick 嘅，即係 Top Gun 第2套嗰個嚇，咁啊但係好大對一支槍，但係佢唔係靚仔嗰個嚟，咁啊靚仔嗰個係另外一個啊嘛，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咪睇咗嗰個？上次你講邊套啊？啱我哋都係睇咗 Maverick 裏邊 Top Gun 都係得3個人啦，另外嗰個咪大 hit 咗佢嘅嗰個男仔。上次咪做 Running Man 啊 ，Running Man 個男主角啊 ，Run 乜鬼嗰個男主角先係 Maverick 裏邊班靚仔，係啊，類似個名啊，我成日都唔記得咗而家啲新人嘅名㗎啦。唔係佢幾老實又幾啱 Larry 呢個角色㗎喎，好啱，真係一個老公嘅 material 咁喎，個感覺係，係啦，又鳩地咁樣講嗰啲嘢，即係講嗰啲嘢，即係講哇，我好想去嗰真係好浪漫啦，即係佢就會即刻幾錢咧？即係嗰隻咧，即係老公咪就會嗰隻咯。同埋佢係嗰種咧，你會 feel 到好分離嗰種鳩 upper 啊！即係佢一開始溝女溝個 librarian， 講緊阿紅髮女巫，佢以前後生嘅時候做過 librarian， 跟住佢又問佢呢一本《雙城記》有冇睇，跟住佢話即係阿紅女巫話佢唔係好中意狄更斯嗰啲嘢咧，跟住咧佢又話我最憎狄更斯，即係嗰啲即係即係周星馳式啊，即係唔係周星馳式，我覺得應該衰過周星馳啊，應該咁講。我覺得周星馳咪就話哇，我唔中意一腳踏兩船咧，話我聽到我都冇管動啦。星爺都有啲角色會咁樣做，係啊，即係。但係我覺得真人嚟講咧，邊種人係真係咁樣鳩噏咧？但係陳百祥同埋譚詠麟，雖然佢兩個人大家未必中意，但係佢哋嗰啲鳩噏嗰種咧，就始終 Larry 入邊。我都可能係突然間。屌你有時聽到，其實陳百祥佢同戲裏戲外都係講嗰啲鳩嘢嘅，係咪先？佢真係嗰種鳩噏爬，你聽到佢哋鳩噏，即係如果真係撇除，係咁咩？原來我都唔。譚詠麟都係嘅，佢兩個都係佢哋，尤其是以前嘅戲，所以我都唔係好知。唔係講緊譚詠麟嘅戲啊，係嗰啲訪問啊。哦，係咩？我亦都冇乜。
所以個感覺係咧，講真，如果唔係有某一啲年份發生啲某一啲事，跟住有啲咩政治問題嘅話咧，冇呢啲嘢嘅話咧，其實佢兩個咧嗰啲鳩噏嗰啲啊，跟住幾撚好笑嘅。OK。咁咁當然有咗嗰啲嘢就另計啦，大家嚇。嗰啲就另計啦嚇。咁呢一套嗰個亦都係揀得幾好嘅個角色。阿 Colin Turner 嗰個角色。呢啲角色咧，你一睇就知個樣咧，你最撈尾唔會揀到佢咯。即係黃浩然喺呢一個劍雄。係啦，劍雄。又或者係最初佢係扮雅虎嗰套戲係劉德華加鄭秀文嘅嗰套戲係咩啊？辦公室。我但係唔記得名。唔記得嗰套名。最著名真係劍雄。劍雄都係著名嘅，但係佢一出道嘅時候，雅虎係令人驚豔噶嘛。但係最終你都係揀咗劉德華噶嘛。件事係咁，因為呢啲係永遠都係第二男主角嘅樣嚟嘅。咁啊，佢係好 typical， 所以呢套戲嘅揀嗰個都啱㗎啦。揀嗰兩個男主角，但係個女主角就 anybody 都得㗎。Scarlett Johansson 又得 ，Jennifer Lawrence 又得，anyone。唔係，我又覺得有啲未必係。我覺得都幾。以上我講嗰兩個，我覺得做佢呢個女嘅角色係一樣係 totally 100%。唔係可能睇，我覺得可能 Scarlett Johansson 個感覺俾人都主見會多啲咧，未必有咁 fit 呢一個角色。呢個角色好似稍為個主見都比較搖擺啲咧，我又反而覺得襯個面上都。好。喂，可能因為睇完 Scarlett Johansson 佢又可以即係。你係咪睇呢個 Black Widow 睇到你上咗身啊？唔係咁，我覺得都有關係啊。肯定係啦，你個過往演嘅時候，個感覺佢係好似硬淨啲。哦。但係佢個感覺冇咁硬咧，佢同埋個戲入邊個角色都係要搖擺啲，我覺得似係啱佢多啲。OK，可能係。可能我唔知啊。係，不過我哋都未簡介到底個故事係咩。係啦，個簡介下個故事先啦，咁其實咧就係哇點簡介咧？或者咁講咧，其實個故事係一個虛構嘅一個世界，佢就係話咧人死咗之後咧係去咗一個地方，係好中立嘅，佢冇一個宗教性質嘅，因為佢係啊去咗一個地方，好似一個 terminal 一個中轉站咁，佢就會俾你去揀咧，你之後去邊一個永生嘅地方 eternity。佢係有好多種唔同嘅選擇，有啲係 obsolete 咗，已經冇得揀；有啲可能日久失修就冇人再揀，諸如此類嘅。亦都有啲係 keep 住永遠都係受歡迎，去到個名額多到好似都揀唔到。爆咗咁樣嘅。即係譬如你可以去揀一個永遠都係陽光與海灘。係啦，又或者係一個高山。係啦，永遠都滑雪高山咁樣即係總唔知你可以揀你，可能你可以話係人世間嘅時候，你冇辦法揀一個場景，係你永遠都係嗰個場景㗎嘛。即係有啲地方你可能好渴望㗎嘛。係啊，即係有啲人我永遠都喺不丹裏邊生活咁啦，當係。好想一啲咁嘅平淡嘅平淡生活。咁有啲人唔係喎，我好想去夏威夷嗰種感覺嘅，即係陽光與海灘嘅，即係你可以嗰個場景。但係個設定係咧，你揀咗係啦，你係永遠。Eternity 永生喺嗰度，你唔能夠話我喺夏威夷住3年，跟住我就去咁我想去北歐嗰度睇下呢個極光得唔得？唔得，你揀咗夏威夷，你永遠喺夏威夷。所以呢個亦都係個故事入邊嘅一個重要設定，令到個女主角好煩惱，因為咧佢有2個死鬼老公，真係。係啦。首先。右手邊畫面右手邊嗰個叫 Larry 咧，就真係同佢結咗婚超過65年，65年添，係啦。而左手邊呢個都係老公，但係咧，2年係嘛？係啊，因為咧佢老公好韓戰，冇幾耐就俾美國政府徵兵咧，就抽咗去韓國打仗，所以咧就喺戰爭嗰度戰死咗之後咧，呢個女人先改嫁俾 Larry 呢個人，所以咧一個就係你當係好初戀嗰種最刻骨銘心嗰段愛情，但係行唔到落去，因為中間戰爭關係死咗。另外一個咧
就唔係初戀，但係就行咗成世，成世就喺度即係你又會怨下我，我又會怨下你。我都話要去嗰個 party，呢個去咩 party 啫？我最憎去 party 㗎啦，估咩啫？黐線嘅咩？我話咗你，我話咗你食嗰啲 pretzel 唔好咁快㗎。係啦，你咪就係咁即係嗱，我哋又唔可以繼續講出嚟啦。即係總唔知佢哋就係你知，即係如果兩個人，你哋結婚結得耐一定有就係會你又鬧我睇我唔順眼嗰樣嘢，我又睇你唔順眼嗰樣嘢，即係最基本嘅日常嘅嘢，你會見到或者你聽阿爸阿媽嗰啲，即係喺被竇放屁啊嗰啲。係啊，即係點解你屙尿要滴到周圍啊？你可唔可以自己抹咗去啊？即係嗰陣。喂，你滴到周圍，你不如坐低屙啦。係啊，跟住你又話咁你沖廁冚蓋啊！跟住你吹長頭，你長頭髮，你吹頭髮，你啲頭髮跌晒落個星盤度，個星盤白色㗎嘛，你可唔可以自己執咗啲頭髮去啊？咁你同我嗌我滴尿夠抹一樣嘅啫嘛。嗱，即係其實就係呢啲咁嘅日常生活無聊瑣碎事，其實就會係喺出現喺兩公婆，你會結咗婚40年啊，或者係其實想唔使40年10年，你已經發現你都會不斷鬧爆隔離嗰條友㗎啦。你就係會不斷係有呢啲嘢咁嘅重複。咁呢啲嘢其實就好似磨蝕咗你個愛情咁㗎啦嘛。但係你好似同一個親人一齊住咗咁樣㗎。但係成世都係咁。但係成世你就係咁樣樣啦。咁理所當然我唔會抹殺佢頭嗰10年一定係 sweet 嘅，即係我哋唔可以咁樣。好啦，但係然之後各位觀眾都可以去心諗呢一樣嘢，尤其是已經有另一半嗰啲，你可以諗下呢樣嘢。咁你到底想同你刻骨銘心嘅初戀、人生第一段戀愛，度過永恆嘅人生？定係同呢一個日日鬧交鬧埋晒啲雞毛蒜皮嘅嘢，即係放屁點解要走埋喺我面前放嗰個？到底你係想同呢一個人共度餘生永恆，係啦，定係同一個你刻骨銘心嘅初戀度過永恆咧？呢一個就係呢套戲入邊最掙扎嗰個位啦。但係最大嘅設定咧，我睇完之後咧，我有自己翻屋企再攝高枕頭諗一諗。即係我當初咪答你，到底係揀初戀定係揀而家個老公咁？其實佢仲有一個設定咧，係要比一比啊！嗱，佢呢個設定係佢有啲設定啦，即係個設定個場景啦，跟住設定咗我哋個樣係去翻我哋最 originally 個樣同埋最開心嘅嗰個 image 啦，即係長髮短髮金髮紅髮。所以有啲人好有趣，可能幾十歲之後死咧，佢翻去可能8、9歲個樣。係啦，咁佢呢個層次咧。佢係淨係設定咗喺我哋嘅 outlook，但係佢冇話俾我哋知。如果話咗俾我知咧，我可以俾個答案你嘅。但我話唔到俾我知咧，我俾唔到個答案。其實呢個都可能係嗰個即係編導或者個導演咧，佢想要嘅嘢就係佢冇設定到究竟我係所有嘢 outlook 係變翻我最開心嘅 moment 嘅 dress 我個點樣着我套衫個頭髮係點，但係佢冇講到我個心境係85歲嘅心境，定係我就係維持翻25歲嘅心境。嗱，呢個好重點㗎喎。真係好重點㗎喎，因為你一個25歲嘅人經過到80幾90歲，但我睇佢就應該心情究竟我係攞翻嗰個心情係擺翻喺而家，即係我已經 experience 過嗰個嘅情況啊，定係其實冇啊？我最開心嘅情景，原來我就係25歲嗰年咧，我連個情景我都冇 feel 過我65歲嗰個心情，唔係，但係你睇生咗個 BB 嘅心情，睇佢個故事，你睇佢嘅故事，佢係有承載住成世人嘅記憶㗎喎。佢係要睇咯。係啊，所以佢有承載成世人嘅記憶。咁係咪即係代表佢有即係即使佢個 outlook 係最開心嘅，但係即係25歲我當最開心，但係佢承載咗佢嗰個年齡就已經係身心年齡係85歲先。嗱，如果係咁嘅話咧，佢呢個結局就唔算係扭嘅，我覺得。因為如果佢冇呢個設定咧，就真係扭嘅，因為你會諗咯。調翻轉咁諗啊，你18歲嘅時候，你梗係中意呢個人嘅，譬如。但係當你已經經歷多40年嘅時候，你成個人嘅 lifestyle 或者你諗嘅諗法或者唔同咗，你會唔會去翻嗰個中意18歲嗰個 moment？因為你嘅成個 lifestyle 唔係咁，但係我覺得唔知嘅喎，因為呢一個係另一個虛構嘅一個空間嚟嘅。你諗下，佢係隔咗60幾年都冇見過佢最早嗰個老公喎。係啊，但係你現實唔會有呢一件事發生喎。即係你現實你唔會，就算話譬如一對兩公婆真係80歲，跟住個老公走先，跟住得翻個老婆，然之後佢哋可能遇翻佢嘅初戀咁計。係。但係喺現實世界，
嗰一刻佢遇翻嗰個初戀都會係80-90歲嗰個啊，係啊。但係呢套戲係唔同噶嘛，佢哋可以我明啊，即係你個連所有嘢都好似 day back 翻嗰陣時啊嘛。即使個心態係累積咗咁多嘢，但係佢哋嗰個生理係唔同，佢哋可以經歷多一次年輕冇經歷過 miss 晒嘅所有嘢，所以佢嗰個命題係唔同喎。佢個命題佢可以重新再經歷一段你錯過咗嘅人生。但係你亦都有另一個選擇，就係你已經過咗65年嘅呢個人生，你同咗呢一個人65歲，到底你仲願唔願意經歷一個永生咁樣？係有啲唔同嘅，係有啲唔同，即係佢呢個命題嘅問題就係變咗你想唔想經歷一個錯過咗嘅人生，而唔係究竟你想邊一個係 eternity？最慘嗰種錯過，仲要其實又唔係佢嘅選擇。同埋我唔知啊。即係我唔會知道我錯過咗，其實嗰個係好唔好嘢。係啊，我唔知錯過咗啲乜嘢，同埋嗰段錯過係咪？如果佢冇，我覺得其實錯過係冇問題嘅喎，咁樣咯。即係其實如果佢冇寒戰，我哋用一個想像力去睇，冇寒戰嘅話，可能佢同原先個老公都可能都會離咗婚，可能2-3年離婚嘅喎，因為個老公似係嗰啲鋼鐵直男嗰啲，都唔知個老婆諗乜嘢咁樣。係啊，即係所以我嘅意思就係，究竟你個命題，究竟你問係我想過一個永生，係用我賭一鋪，就係我錯過咗嘅人生去過個永生啊？定係其實我完全 get used to 一樣嘢，即係你好明白有一種男人或者一種人咧，就係一返到屋企咧，其實佢唔知嗰部電視有冇開到嘅，其實可能開咗嘅，佢個 mode 就係每一次就係撳開，其實佢原來係撳熄咗嘅，即係有一種 mode 係因為你太習慣啦。但係你唔好忘記喎，永生咧最慘嘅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係好唔中意永生嘅，即係就算有得俾我永生我都唔想嘅，即係永生嗰樣嘢就係我 never end 都係用翻同一個 mode 喎。咁你係咪用一個習慣性嘅 mode 去做一個永生係安全啲啊？定係一個錯過咗我從來都唔知嘅咩 mode 嘅去做一個永生？我覺得呢度叫做差唔多臨尾咧，真係可以分享下我之前睇劉仲敬，即係我講過一個歷史，佢係算係歷史學家，佢個評論政治啊嗰啲嘢，我覺得佢其他嘢個睇法都幾深刻嘅。佢講分享有人問佢永生嗰個睇法。長生不老呢個睇法，即係可以分兩款嘅，一款咧就係你點都唔會死嗰款啦，另外一個款咧，另外一款嗰種咧就係你嗰個生理結構可以永遠保持年輕，譬如你去到85歲，你如果有器官換嘅話，你就可以 keep 住唔死啦咁。25歲咁啦，當係啦，即係嗰種永生咧，佢喺度講就話，其實大家聽落去好似都想 keep 住個人生咁，但係你仔細去諗咧，呢一種人嗰個人生咧。最尾其實係好冇趣味嘅。我唔知，我好唔想咯，我只係想。唔係佢嗰個講法係好邏輯㗎，係好容易俾佢說服到嘅。點解咧？你諗下，如果一個人係內臟所有器官可以永生嗰種，即係長生不老嗰種永生咧，你首先你會變得極度細膽，因為你所有其他嘅風險咧，你係避免唔到嘅。譬如交通意外你會死，你喺個跳樓你會死，突然之間行過。俾雷劈你會死，你只不過係話個細胞唔會老化嗰種，唔會嗰種死嘅，你唔會老死，唔會病死，你身體所有嘢都好健康，但係你其他嘅一切嘢都可以令到你會死，你就會變咗你極度細膽、極度保守、極度避開風險，分分鐘你連旅行都唔敢去。我行山我唔敢去，如果萬一山泥傾瀉，又或者係有啲咩差錯腳跌咗落山。我所浪費或者我所負擔嗰個風險咧，原先如果我會死嘅話咧，譬如我30歲人，我最多係80年命，我付出嘅嗰風險都係50年，我就係冇咗50年命。但係如果我係乜都唔做就可以永遠存在嘅話，我放棄嘅嗰個壽命可能係9億9千幾萬咁多年嘅嗰個壽命喎。所以嗰個風險係大咗好多，你變咗呢一種人又好，或者呢一種族群又好，佢哋嗰個傾向，所有嘢都係要保守，乜嘢都唔敢做。我反而諗翻調翻轉添，我仲以為係啱啱唔同，因為我點都唔會死噶咯，有咩所謂啫？我梗係玩盡 skydive，我梗係做晒所有嘢啦，我都冇成本嘅。嗰個前提就係你嗰個佢嗰個前提就係你只係換器官而令到你唔會病唔會老嗰種死。
但係你意外你都會死噶嘛。係啊，咁但係死咗都會冇事㗎，唔係咩？咩？而家講緊就係你嗰種狀態，你真係會死啊！哦，係啊！我唔係講緊你唔即係唔係好似 vampire 啊咁樣？你意思？唔係講緊你金剛不壞嗰種唔死啊，而係你即係你唔會，你只係唔會老唔會病。喺咁嘅狀態底下，你譬如其實簡單，你望一啲100歲嘅老人家已經知，可唔可以去旅行？係嘛？甚至劉仲敬話齋，甚至連做愛佢哋都可能會衍生出好多嘅迷信。可能又要念咒語啊，跟住揾啲法師去同你去寫符水點樣樣，然之後咧你做愛草草了事2分鐘就完，因為你驚做得太耐，又會馬上風又成。你唔會病啫，你唔會老化啫，但係有好多原因令到你會死，你就會變咗人生嘅所有樂趣你都會冇晒，同埋你會冇晒嗰種勇氣。你諗下，你呢個族群可以咁樣樣永生，另外一個族群冇嘅話，打仗起上嚟，好似頭先咁講，20歲嘅僆仔，係啊，20歲嘅僆仔佢個 life expectancy 都係80歲，付出嗰個成本就係60年嘅人生，但係你就要付出嘅係超過以億萬年計嘅人生，你雙方你點樣樣去對決啊？佢就係付出60年，你付出6億年，咁變咗佢哋一定係勇猛過你，咁佢哋就可以征服你。最尾呢一個族群，就算佢話就係曾經就算出現過呢一種族群，都會係滅絕，最尾都會滅絕。就算唔係咁，就算好似你頭先講嗰樣嘢咧，又會產生另一個問題。真係金剛不壞都好啦。係啊，即係我永遠都重生嘅，咁好冇癮咯，我就覺得。唔係最冇癮嗰個位係咩？你就會而家啲人就算冇永生，都好多時候，包括我有時即係因為情緒嘅問題，都會有 procrastination， 都會有拖延症。你睇下試下嗰種金剛不壞嘅永生咧。開創事業，聽日先啦，咁撚煩。唉，聽日再 plan 過，瞓下先。你永遠都唔會死啊嘛，冇嘢催逼住你啦嘛。你跟住瞓下。即係唔使咩幾多疑立幾多疑乜嘅啫。冇呢個限制啊！屌你，我18年之後我個樣又係咁，我到時先揾個人結婚啦，我到時先生仔啦，然之後諗下過咗200年啦。因為開創，我個理想就係要，譬如唔一定話好龐大嘅理想，我可能淨係想做一個雪糕車，整啲雪糕俾啲小朋友，我都氹到佢哋好開心。但係，哎呀咁撚煩嘅，又要攞牌啊，哎呀又要俾錢去買嘢，又要去物色啊，唉聽朝先，跟住聽朝，唉睇套戲先，跟住我晏晝，咦策略王做咯，睇下佢哋派咩戲先。我屌你咁樣嘅人生，你日日你都拖落去。就拖步啦，買拉布啦。所以你如果係永生嘅話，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永生，即係總之，但係佢呢個層次咧嘅永生咧就係你到時入去睇下啦，佢係扭嘅條橋，咁睇下究竟即係你會作為你係女士嘅話，你可以諗下自己揀乜。係。不過by the way，照頭先嗰個講法，佢哋呢種永生係真係金剛不壞嗰種咧，其實又係我頭先講嗰種恐怖嚟嘅。係。你永遠其實有好多兩公婆。喂，不如我哋去呢一個位置睇瀑布嘅咩？聽日先啦。係啊。下個禮拜先啦。其實都好冇癮，即係我中意嗰個。喂，隔離屋話 BBQ 嚇，又 BB， 尋日先 BBQ 完。係咯，我就中意 Another World 多啲啦，可以有幾世咁樣好啲。係啊，我覺得咁樣就好啲。即係呢種我覺得就我覺得人係需要，人係需要 karma，我覺得。即係我覺得，當然如果你話太過年輕，的確有時即係咩？但係我覺得有時都要有個催逼住你嘅一個時間，令到你覺得或者係正如頭先講，你如果冇時間限制嘅話咧，所有嘢都唔值得珍惜㗎啦。有輕量壓力啦，又唔好太大壓力。有輕量壓力係推動前進嘅一個即係。即係當然，即係死亡係一件唔好，即係可能係一件好傷心嘅事。但係某程度上，佢對於人生係有時都有啲正面嘅力量嘅。係，我覺得永生唔係一件咩嚟嘅嚇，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對於生命嘅課題咧，絕對係一個信仰，大家可以翻去睇一睇嘅所有嘢都。咁啊，我哋今日派戲嘅時間咧都派得差唔多啦。但係呢套換成真愛真係唔係100%推，sorry，100%推。岔開頭先講嘅所有意識或者咩哲學上面嗰啲討論，岔開呢啲，淨係講娛樂性，好好笑，
係好豐富。今年睇過其中一套最好笑好嘅，係呢套戲真係好多個位都笑到。呢套戲同《浪浪山》都好好笑，所以呢套戲同《浪浪山》我哋都極推。係咪《浪浪山》啊？冇講錯嘛？啱係嗰套都好好笑。係啊，笑到撲街，兩套都係。好，呢套係睇得好開心嘅都。冇錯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